X 觀眾大家好，我係 Man 仔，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就開箱一啲咧，又係平時好少開嘅嘢啦。若果你係因為 X Run 而撳入嚟呢條片嘅話咧，咁我真係恭喜你啦！因為咧本 channel Relic Gear 係專門介紹電腦嘢啦、gaming產品同埋關於電類嘅產品嘅一個 channel 嚟嘅。有興趣嘅 like 翻、subscribe 翻同埋撳翻個鐘仔，希望下次見到你啦。X Run 個牌子相信咧大家未必個個都識，但係咧如果你一識嘅話咧，我都幾肯定你係中意玩新嘢嘅。咁呢個牌子咧就應該冇記錯咧，就應該早年嘅時候咧就台灣個新 brand 嚟嘅。早喺2018年嘅冬季咧，甚至攞咗 Red Dot 嘅。咁相信咧唔少嘅玩家或者係一啲聽歌人咧都會幾有興趣呢件嘢嘅。咁啊點解會出現呢兩件嘢咧？咁最要早前咧應該喺上年嘅時間咧，我就喺老場嗰邊咧就有啲嘅鋪頭嘅 sales 咧就同我講呢個牌子嘅嘢咧就賣得都不錯嘅。咁嗰陣時咧就冇請啦嚇，咁啊所以咧就都一直冇買。咁依家有錢，咁所以咧就喺官網上面咧就買咗呢兩件嘢落嚟。咁因為咧連埋一齊買咧就平啲嘅。咁冇記錯呢件係699啦，咁再加埋呢件咧就700，唔知40幾蚊左右嘅啫。咁啊平過咁單買咧就少少嘅，都唔少啦，好似差唔多成嚿水。咁咧就會有 Aero 隻耳機啦，同埋呢隻 X-Bomb 嘅。所以 VG 咧今次又同大家咧就去試一試呢啲咁嘅新嘢，究竟得唔得啦？咁最主要我聽鋪頭講咧，就係通常啲人買隻 X-Run 咧都係因為佢嗰個立體聲嘅效果啊，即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咁所以咧就都係慕名而買。咁我都亦都想試一試究竟呢隻嘢喺呢個電腦上面又好啊，或者係手機上面都好啦。咁究竟表現上面有幾唔同啦？咁首先我哋可能咧介紹翻呢隻 Aero 嘅耳機先。咁咧點解會買佢咧？咁啊因為呢隻耳機咧喺佢官網上面咧好串咁樣咧，就講到明就係話咧啊，你係咪覺得你自己聽歌嗰隻耳機咧打機又唔得，但係打機嗰隻耳機咧聽歌又唔得？佢就話呢隻耳機咧就可以一次過包辦晒兩樣嘢嘅。如果有啲老觀眾係睇過我哋嘅 channel 咧，點樣去評價一啲遊戲類嘅入耳式耳機嘅話咧，咁我會點評價呢啲耳機咧？通常都係咧佢有個弊病就係因為咧個重擔較強啊，咁所以做到咧就係可能叮鈴嘭聲咧就會係好正，但係當你去要聽歌嘅時候咧就一撇嘢咁樣嘅。咁所以咧，我係比較唔中意呢啲耳機嘅。咁但係呢隻耳機咧，佢就講到咧自己係有呢兩樣嘅特點，即係聽歌又得，打機又得。咁所以咧就即管試一試佢啦。咁而且佢仲有啲咩專利技術嘅。咁所以咧我又講一講先啦。咁有個空氣力學嘅技術嘅。咁呢個空氣力學嘅技術有啲咩咁特別咧？就係話咧佢可以咧喺個空氣之間咧就可以傳遞一啲高頻或者低頻嘅聲音嘅時候咧係更加之好嘅。咁所以咧。真係要試下聽嘅，究竟係咪真係咁勁先？咁另外第二樣嘅專利技術就係話一個叫高頻強化技術。咁啊英國咁咧又講到呢個高頻技術咧就好勁嘅。咁一般嘅耳機咧就只能夠韞住啲高頻喺個耳機裏邊啦。但係咧佢就透過一個叫 SPCC 嘅鋼材質咧，就可以令到99.9% 嘅高頻咧就可以反射翻出嚟嘅。咁啊，從而減低咗一個失真啦，咁啊保留翻更多嘅細節嘅。而呢個技術咧就會針對翻本身樂器啊或者係遊戲嘅時候一啲嘅聽聲辨位嘅。咁最後就係有個叫做特殊渦輪空力阻力設計，係啦，好長。咁啊呢個技術就可以將流動嘅空氣咧集中喺一點，咁令到嗰啲聲咧就唔會咁散嘅，出到嚟嘅耳嘅時候應該係比較集中啲啦。咁所以應該喺耳機嘅表現上面咧會比較實淨啲啊，所謂嘅。咁最後就係啦，佢係一隻 high res 耳機嚟嘅。咁配合翻個動圈啦，咁就可以做到20到40 kHz 嘅 frequency 嘅，咁都算係基本標準嘅 high res 耳機啦。啲 spec 嘢都差唔多講完啦，係時候開箱啦嚇。咁啊睇睇佢究竟咩來頭啦。好，咁啊有個盒，咁啊都係 normal 嘅一啲保護盒啦。咁啊一啲稍為貴嘅耳機都會跟嘅啦。咁啊裏邊咧就基本嘢啦嚇，裝耳機，上面裝埋啲淋嬸嘢。咁耳塞咧佢就有兩套嘅，咁呢套咧就係 default 嗰套啦，咁另外一套咧就係普通就咁黑色嘅啫。其實佢下邊呢個位咧係有講到個耳塞嘅用途嘅。佢有一隻咧就叫 Dual Layer 嘅 design 嘅，咁佢就話咧個 base 就會實淨啲啦，咁因為你吸得住成隻耳仔應該係密閉嘅空間啦。咁另一隻咧就話係人聲主要嘅，咁所以應該係試一試究竟係咪真係有分別啦。咁睇落去咧就普普通通啦嚇，即係600零蚊嘅貨仔就真係個樣唔會太特別嘅。佢始終得一個嘅動圈啦，冇話咩幾個單元動鐵咁樣嗰啲冇嘅。咁所以咧個耳機嘅 design 上面咧都相當之簡單啦，咁一隻耳機仔咁嘅樣嘅啫。
咁個耳機咧就4針嘅，而且咧就有個 control 仔喺度嘅，咁啊包埋個咪啦，咁所以大家就留意翻啦嚇。頂咧就等我試一試先，攞部爛鬼小米嗱。咁聽歌呢部分咧就冇辦法可能 show 俾大家啦，因為始終係入耳式耳機啊，真係我冇器材做呢樣嘢啦，咁所以我試一試聽，然後就同大家分享翻。咁呢個硬式嘅耳塞啦，睇下究竟聽歌出嚟個分別就冇啦。好，依家咧就再換埋個耳塞先，等間就再分享。A few moments later， 啱啱試完個耳機啦，咁其實兩對耳塞咧係有分別嘅。咁當中針對人聲嗰對嘅耳塞咧係聽落去咧舒服啲嘅，係冇咁大壓迫感嘅。咁 so far啦，咁我頭先就攞嚟聽下歌嘅話咧，咁其實一般佢高中低三頻嘅音咧，其實都可以叫做輸出到嘅。咁當然啦，你話去到人聲同埋高音嗰邊係咪真係好出咧？咁當然咧，亦都唔係嘅。最初頭嘅時候咧，佢講呢隻嘢咧就係話咧，佢自己自稱啦，主打就係人聲 OK。再加埋咧遊戲都 OK 嘅，咁所以不負眾望啦。因為佢而家啱啱我試完咧，應該係都歸咎於佢嗰個高頻嘅一個調校技術啦。咁所以咧令到咧整體三頻嘅效果上面咧，以一個動圈輸出咧係唔差嘅。即係你如果以我平時聽開嗰啲真係叫做 gaming 耳機咧，聽出嚟嗰啲感覺咧，真係一味淨係得啲重低音嘅啫。咁呢隻咧就有啲高頻嘅。如果你話以一隻真係話自稱針對翻遊戲嘅耳機嚟講咧，我覺得係算唔差嘅。咁當然啦，淨係揸個耳機咧，未必可能發揮到真正嘅效能嘅。咁所以咧，我哋係時候咧出隻 X-Bomb 啦。誒，睇先，好似之前蘇踢嗰個風扇會轉咁嘅感覺啊！係幾過癮，件嘢唔使要啊，淨係要口得嘅。分開兩塊嘅個 design 就咁，睇先呢邊咧就個主體啦，咁上面我相信就係嗰啲 parts 啦嚇。咁但係OK 係有得分開兩邊嘅，就咁樣啦。咁呢個主體啦，呢個就嗰啲 parts 啦。咁隻嘢個 size 咧就唔算太大嘅。咁如果你上次有睇到我哋 M.2 嗰條片嘅話咧，咁啊應該大概咁嘅 size 左右啦。咁我會略為厚少少嘅。咁隻嘢亦都相當之簡單啦，就一邊就 in 嘅 AUX 啦，即係3.mm啦，另外一邊就 out 嘅。咁側邊嘅部分咧就會有翻一個嘅喇叭同埋耳機嘅切換掣啦。咁中間咧就仲有開關嘅。咁佢真係放喺你可能係 PC 上邊啦，就會播翻啲3.5mm嘅喇叭啦嚇。咁仲有呢邊咧就有個加減嘅 volume 啦。咁 and 頂咧就中間呢個部分咧就有個掣，就放翻個 X-Round 嘅嗰個環迴聲啦。咁頂嘅部分咧就有個 USB，咁冇錯啦 USB。咁除咗攞嚟充電之外咧，佢亦都可以當翻做一張電腦嘅聲卡嘅。咁好啦，講完呢嚿嘢之後咧，就睇埋啲 accessory 先，究竟有啲咩 parts 俾咗大家。哇！有個袋，有本說明書，喺個袋裏邊咧就有有一條就應該係放翻你插落去手機裝置上面嘅一條3.5mm公頭啦嚇 ，L 頭嘅 micro USB 線咯，即係因為佢個 USB 頭咧擺喺個頂度咧，咁你如果你直線嘅話就好奇怪或者係叫做好壓榨啦嚇。其實佢可以改進下，應該係反呢個方向咁出嚟嘛，咁咪好奇怪咯，有條線咁突咗出嚟。咁樣咧，我哋就用翻佢官方提供嘅呢條線啦，然後就駁翻呢個嘢落去個手機上面先。咁手機咧就應該用翻 headphone mode 啦，係嘛？應該。咁我哋就照樣駁翻隻自稱係偏向人聲嘅耳塞啦嚇。咁因為我都係中意喺手機上面聽歌嘅人嚟嘅。A few moments later， 好啦，雖然 X-Bomb 咧佢自稱係隻 DSP 嘅裝置啦，即係一個叫做 Digital Signal 嘅 Processor 啦，咁但係咧其實佢都有 AM 嘅功能嘅，咁雖則咧佢就好唔強調呢樣嘢嘅，咁但係頭先我聽嘅時候咧就好明顯佢係有做到 AM 嘅功能嘅。如果聲方面嘅話，對比翻就直接插個 Aero 嘅話咧，個分析能力咧亦都明顯係提升咗嘅。咁可能譬如有啲層次感會高咗啊，咁譬如有啲聲可能比較係唔明顯咧，當入到 X-Bomb 之後咧，其實咧整體咧係突出咗嘅。所以作為一個叫做 DSP 加少少 M 功能嘅裝置咧，咁我都相當之滿意，我覺得。咁始終咧可能帶住呢隻嘢出街咧，未必真係齋睇戲啊打機㗎嘛。咁有陣時聽歌佢可以做到一個強化擴大音效嘅效果咧，我覺得 OK 嘅。咁頭先亦都講過啦，個耳機上面有個叫 X-Round 嘅 option 啦，咁最主要就係令到你個音效咧有個環迴嘅感覺嘅。咁頭先開過聽歌啦，喺度嚟聽歌咧，咁一級即係白光嘅時候咧，唔算話好突出嘅。咁啊明顯好似聽到啲聲咧係拱咗上前啦嚇。咁然後咧，當我校到第二級紅色嘅時候咧，咁個聲咧
就好似就闊咗定點樣咧，就好似係真係有少少包圍咁嘅，係啦。咁呢個咧就真係有啲做到嘢啦。咁若果話攞嚟打機嘅話，究竟係咪真係會出色啲咧？咁我哋就再研究下啦。咁喺研究呢個遊戲之前咧，咁我哋可能就試下其他嘢，就係可能話駁翻我用開嘅嗰隻耳機啦。咁啱啱就聽完自己嘅耳機咧，我覺得係爽度係提升咗100% 嘅。咁最主要係真係頭先即係基本上任何嘅可能真係耳機塞落去咧，咁佢個 detail 上面應該係會再好啲嘅。咁啊，真係唔係心理作用啦，呢個一聽就聽得出啦。始終自己用開嘅耳機，咁啲聲上面有冇啲改變咧？都有嘅，整體嘅聲咧都係平均咗啦。咁然後我最唔中意嘅重低音咧嗰部分咧，好似都幾出嘅。好啦，咁頭先咧就測試過咧，喺 PC 上面咧同埋呢個手機上面嘅平台啊，咁用翻呢隻耳機，再配翻呢個 XBOM 啊，咁整體嚟講啦，我覺得咧收貨有餘噶啦。咁最主要就係咧本身耳機咧，其實頭先都講過，佢都算係好着重重低音嗰部分嘅。咁所以如果你話係用翻 X-Round 嘅效果之下啦，即係用咗紅色2級嘅效果咧。咁一般咧打機嚟講咧，已經好足夠、好實淨嘅，聽出嚟嘅聲咧，方位上面咧，因為本身遊戲已經係就做嗰啲處理啦，咁再加上佢將嗰啲嘅效果再特化之後咧，係好明顯嘅，係聽得到槍聲嘅位置係由邊度射出嚟嘅。即係頭先我玩 PUBG 咁咧，其實就後邊有人射我，咁我已經好明顯知道佢咩方位，咁就即刻做翻一個反應嘅啫。咁即係以佢呢個 X-Round 嘅效果之下咧，咁其實我覺得啦嚇，都已經做到一啲叫遊戲啊，或者係一啲影音上面嘅體驗噶啦。咁仲有就係啦，佢呢個 USB 除咗可以駁 PC 之外咧，咁其實亦都可以駁翻 PS4 嘅。咁冇記錯嗰陣時買咧，係因為佢可以 support 埋 PS4 我先買，見佢咁細支咁啊，又可以當 M 又當埋 USB 嘅聲卡咁樣。係相當之不錯嘅。啱啱就講完啦 ，USB 頭可以駁 PC 咧同埋 PS4 啦。咁若果 PC 上面咧就可以再 detail 啲嘅，咁可以 check 到啦，佢就係一個16bit 48kHz 嘅一個規格啦。咁啊係去唔到 high res 嘅。咁結果咧係某程度上咧係浪費咗隻耳機啦。咁但係唔緊要啊，因為佢可以3個平台咁樣用啊嘛。咁呢樣嘢係可以彌補翻佢冇 high res 嘅功能。咁除此之外啦，咁 PC 上面亦都有 driver。咁只要喺系統上面咧開翻一個咧就係 virtual 啦，即係模擬嘅效果啦，甚至係有一個 base 嘅一個加強嘅。作為一隻流動嘅 DSP 啦，咁佢就有翻400mAh嘅電池喺裏邊，咁啊大概用咗7個鐘頭嘅。咁而且咧亦都要提翻大家啦，如果當佢用咗 USB mode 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係可以擋緊聲卡啦，兼且會充埋電嘅。咁而且 X-Round 咧亦都好細心啦，就加咗個防過充嘅功能，咁應該就唔會充爆佢嘅。咁今次條開箱片咧都嚟到尾聲啦，咁係時候做翻個簡單嘅總結啦。咁我哋今次咧就介紹到 X-Round 嘅 XBOM 啦，以及 Aero 嘅。咁若果你話喺兩件產品之中邊件吸引我多啲咧，咁當然係呢件㗎啦。始終我第一次去買呢啲 M 啦，咁我就叫第一隻 M 啦。咁而且新版本啦，呢個 Premium 版咧就更加之升級咗個 USB 界面啦，咁可以駁翻 PS4 啊或者係電腦。咁所以個性價比上面咧都相當之高嘅。咁所以點解呢隻嘢可以攞到 Red Dot 嘅 Award 咧？咁我都覺得合理㗎啦，完全明白點解嘅，因為都幾抵玩啦隻嘢。咁另外今次介紹過呢隻嘅 Aero 咧，咁又點咧？整體嚟講咧，唔係一隻差耳機嚟嘅。咁而可以平均到高中低嘅音效咧，咁質素上面嚟講咧，我覺得咧都算係唔差啦。咁因為你呢啲價錢咧，你真係可以買到啲可以更差嘅耳機，真係聽唔到人聲啊！咁呢隻嘢聽到人聲咧，我覺得係相當之好㗎啦已經。咁如果你係以打機為先，聽歌為後嘅話咧，呢隻耳機咧係可以試一試嘅。我唔知有冇地方有 sample 可以俾大家聽啦。咁但係我覺得係好過好多自稱打機專用嘅耳機㗎啦。好啦，今次嘅開箱就嚟呢度啦。有興趣嘅 like 翻、subscribe、share 翻出啦，就可以話翻俾你嘅 friend 聽下。X-Round 咧呢隻嘅 XBOM 佢升級咗一個 Premium 版本，咁你個 Gen 2嘅版本裏面咧就加多咗個 USB 嘅界面，可以俾大家咧駁翻 PS4 啦同埋 PC 嘅。好，係咁多，完。